床頭會擺正方形、長方形。黑色嘅汁倒落一碗。幾多個字？三個字，中國上面嘅國家。俄羅斯。係。女人有 BB 唔想要嘅時候，去醫院做咩？落仔。書面啲。墮胎。係。有料。四個字，卡通片。中意趌個屎忽出嚟，好鹹濕嘅。蠟筆小新。哦。返學嗰陣，趴喺張台度，跟住做啲咩啊？瞓覺。前邊係四個字嘅，後邊嗰兩個字啱啊。前面兩個字就係、老師喺度做緊咩？我哋喺個班房度做緊咩？上堂瞓覺。係坐監。飛可以講個字啊！床頭會擺紙巾。四個字嘅紙巾啱。係。點樣嘅紙巾？正方形、長方形。圓形紙巾。唔係，即係點樣嘅紙巾？濕紙巾。唔係嗰日 Temple 點樣㗎？紙巾咁辛苦。長方形嘅。唔係咁乜紙巾？裝紙巾。係。嗰啲叫廁紙。咩啊？哇！喺黑色嘅汁，墨魚汁。兩個字。墨汁。跟住倒落一碗。咖喱係嘛？豉油。佢未食過啊！有冇食過？壽喜燒。唔係白色嘅，個碗白色一粒粒嘅，呢個年代太白色一粒粒。係。呢個年代太幸福啊！係咩嚟㗎？豉油撈飯啊！未食過啊佢。哦，以為兩個字咋。壽喜燒你已經講到去，咁咪食咩？幾高級呢個年代。